歡迎嚟到52週，我係 Joker，嚟到第21週啦。咁上一個禮拜咧就睇咗第一部分，就係關於資訊性多少少。而家嚟到訪問嘅第二部分，就係關於呢一啲個人嘅問題嘅。咁如果大家未睇過上一個禮拜咧，咁亦都可以咧撳翻喺呢一個位置咧睇翻上一個禮拜嗰條片。咁我亦都係極度建議咧睇翻上一個禮拜嗰部分先至睇第二部分，因為咧都係喺討論之中咧係有關聯嘅。咁再做翻多一次嘅補充啦，咁所有以下講嘢都唔可以咧當為正式嘅法律意見嘅，咁亦都係為咗保障呢一個嘅訪問者嘅私隱啦，佢嘅聲音同埋樣咧都經過處理嘅，咁因為我嘅聲音都經過處理啦，係完全係為咗保障埋咧喺我喺咪裏邊咧收到佢嘅聲音嘅，咁事不宜遲，我哋進入到第二部分啦。好啦，咁我哋翻咗嚟第二 part 啦。我哋坐得近啲就因為咧，我哋而家講啲比較私人少少嘅一部分啦。咁其實關於係你多啲嘅，就唔好關於呢條法律先。雖然咧可能都會諗到關於少少法律嘅嘢啦，咁但係咧好簡單問你，你而家今年就係讀法律學校，即係啲人話 PCLL 啦，係一個乜嘢嘅心態去即係面對讀法律或者係面對呢一年咧？嚟緊呢年，我覺得應該同我上年最後一年都差唔多啦。咁我其實上年最後一年你係做啲咩？即係讀讀緊4年嘅。係啦係啦，咁我讀4年嘅 LLB 嘅，咁上年就係即係我最後一年啦。咁嚟緊我就會入 PCL 咁樣啦。咁其實成年我都係處於一個非常之憤怒嘅狀態去讀書啦。咁即係有好多時候可能有啲人會睇到 live 啦。咁我都會見到有 Facebook 啊或者 IG 啊會有 friend share 咗。咁其實我自己會覺得我好難去專注讀書嘅，但係咧我又會覺得因為我唔係出咗去啊嘛，咁我就更加應該做好自己嘅本分，即係俾心機去讀咯。但係俾心機去讀又有咩意思咧？即係最尾即係俾你入到 PCL 啦，讀完呢一年啦，即係得着係啲乜嘢咧？覺得係？我覺得係咁樣嘅，因為如果我話我想幫手，但我出咗去幫手嘅話咧，其實我應該係送人頭嗰啲嚟㗎啦。OK。咁所以我覺得好多人都會同我咁講嘅話，即係we pick the right battlefield，我哋自己揀翻自己有優勢嘅戰場咯。咁因為我自己本身讀 law 啦，咁如果我將來係可以做到大律師嘅話，咁應該嗰時法庭就會相當忙，就處理緊呢啲示威者嘅 case 嘅。咁我哋就可能真係可以做到一啲實際嘅行動去幫到手咯。但係即係我哋未 roll 機之前，即係我哋都我問咗你㗎啦。即係嗱，未訂立國安法之前咧，咁之前都會係定呢個 extradition law 啦，即係呢一個反逃犯條例啦，係啦。咁嗰陣時候咧，即係我都知道有啲人係會喺呢一方面可以幫到一啲可能出去遊行示威啊、出去被捕到嘅可能係示威者咁樣嘅。咁但係當而家係用一條國安法去訂立咗之後啦，咁其實即係法律人士可以點樣幫到佢哋咧？我覺得其實出咗呢條國安法咧，應該好多法律界嘅朋友都會覺得有少少自身難保啦。即係到底我點樣先可以保證？但係唔係出去嘅人先自身難保嘅，點解法律界人都自身難保咧？因為其實我哋有好一大部分嘅大律師都有為一啲示威者去提供一啲直接嘅援助嘅。係啦，咁即係對於法律方面都會有去幫佢哋嘅咁樣。即係你覺得驚會俾人點名？係啦，咁始終你都會有一個密切嘅聯繫喺度啦。係啦，咁即係擔心係一定有嘅。因為其實最終其實都係睇佢個法律其實想 target 邊一 group 嘅人嘅啫，係咪？咁如果佢真係想拉你呢一 group 嘅人嘅話，其實佢哋係可以做到噶嘛。係啦。咁眼中法治係咪死咗咧？香港定係法治係處於一個咩位置？因為嗱，我好難定義話咩係法治，因為我覺得即係基本上日常生活運行緊都有好多牽涉法律嘅嘢，依然係有跟緊咁樣嘅。但係實質我哋而家講緊嘅法治就係講緊可能係啲公義啊，係啲正義嘅嘢。咁喺嗰一方面，你覺得即係依然存唔存在咧？嗱咁講啦，其實法治佢本身咧就有3大重點嘅。咁例如就係第一啦，就係法律面前人人應該平等啦。咁第二咧就係司法要獨立啦。咁第三咧
就係、要有基本嘅人權保障嘅。嗯咁其實如果你講完呢三點，我諗大家都會即刻覺得哦，咁即係冇啦，即係玩完啦，係咪？嗯係啦，咁大家都會咁諗嘅。咁其實某程度上我都會同意嘅，因為法治咧係以一個以一個法律去治理呢、香港啦，咁樣咁講。咁但係如果掌權者可以話佢哋將邊一條法律搬出嚟，就話呢條係法律嘅話咧，咁其實變咗其實就唔係法治啦，呢個係人治嚟噶嘛。咁其實就冇咗啦。哦，即係冇 OK，得我明白啦。兜咗咁大圈，你都係想唔好踩親所有嘢啫，係嘛？我幫你講，即係冇啦。其實係你覺得都係我覺得係真係，即係呢樣嘢，我覺得係傷心嘅，對我嚟講。OK，明白。咁你仲讀嚟做咩？我就係想做好我自己嘅角色啦。咁始終有好多人係俾人拉咗嘅，係啦、同埋佢哋係真係需要一啲法律嘅援助嘅。咁、即係如果係即係咁多律師，就一定有唔同嘅派別啦，可以咁講。咁即係如果多一個嘅話，我覺得可能會好啲咯。即係我做翻我自己嘅本分應該做到嘅嘢。你未來有呢個講法喺香港，即係你覺得會點樣去面對呢個社會，或者面對喺法律界咧？即係有啲涉及一啲好嚴重嘅罪行，即係可能話而家佢哋話唔講得嗰幾句，我可以唔講嘅。但係有啲嘢啱就啱，錯就錯，即係佢就算唔俾我講都好啦。但係其實我哋自己都知咯。咁而且我就覺得，如果我自己真係由法律界做嘢嘅話，其實係好難避免㗎嘛，係咪？係咯。咁我冇可能上法庭，然之後同法官講話，哦，我係同意控方咁樣嘅，係咪？我冇可能咁樣講到噶嘛，我冇可能做到呢樣嘢噶喎，係咯。咁當然如果佢真係用國安法去控制啲人，即係唔準講呢啲嘢，唔準講嗰啲嘢，咁我覺得即係最後尾冇辦法，我都要離開香港咯，咁樣。OK，即係好現實咁講句，你覺得法律仲可唔可以推翻一啲即係強權濫捕或者係一啲不公嘅行為咧？即係好簡單，我哋放個例子就係啲法官而家好似啲判決永遠都係偏幫入邊咁樣，就算藏毒又好，就算係即係有任何嘅濫捕問題都好，都好似即係即係總係覺得嗰啲罪犯啊，我哋眼中就被釋放嘅。咁你覺得即係法律仲可唔可以推翻到一啲即係本身有嘅強權喺裏邊咧？嗱，我自己見到其實無論 Facebook 都好啦，咁其實喺嗰個評論嘅欄嗰度啦，都有好多人會鬧翻啲法官啊！點解會咁判㗎？其實點解呢個可以放，呢個唔可以放？或者點解其實好小事啫嘛？點解要判咁重咧？但係其實我覺得有時嘅佢哋嘅 comment 可能係真係俾情緒帶動咗嘅。其實有啲法官都依然係公正嘅，佢哋真係個判決係。因為始終我哋法律都係有個量刑起點喺度嘅，咁所有嘢其實個法官都會睇嘅。咁但係你啱啱講到咧，就話可能有關藏毒嗰方面又點解可以放咗係啦，即係嗰個我諗最令人係憤怒嘅，令到非常之令到啲人非常之震驚嘅嘢。咁其實咧因為去唔去撤控其實唔到個法官話事嘅，呢個權力係喺控方嗰邊嘅。到頭來你講話，如果控方話我唔告啦，決定唔再控告呢個被告啦，咁樣嘅話，其實個法官真係淨係可以講話 OK fine 有得。但係咪邊個都可以再即係復核，即係我上訴咁咧？即係如果我睇唔過眼啦，即係佢真係俾人放咗啦，而我係想佢哇你藏毒喎。咁我可唔可以即係上訴呢樣嘢咧？個權力係喺個主控官度嘅。OK，即係冇人可以做到任何嘢嘅嗰刻。係嗰刻係冇。OK，咁即係其實我覺得真係連有啲法官都真係覺得好無奈嘅。即係其實我都 feel 到佢好無奈啦。佢都講話OK fine 由得你啦，咁你中意啦。咁你啱話即係憤怒咁讀啦，即係呢一年都諗住。係。咁其實你想喺法律裏邊得到啲咩咧？即係你想
幫係揾公義啊？你想繼續幫被捕嘅人去幫助，即係啲無辜人去幫助啊？定係啲咩咧？其實因為喺我眼中，你而家感覺就係好似即係求讀完就算咁樣嘅。我諗其實當中我有好多朋友都有係咁諗嘅，即係可能有啲讀完會離開香港啦，或者讀完我就想揾份工啊，或者想做份政府工啊，咁就算啦。咁我自己我會睇我能力可以做到嘅嘢，我即係盡做咯。我覺得而家坦白講，可以做嘅嘢係越嚟越少嘅。即係由上年6月初期到依家嚟睇嘅話，其實我哋可以做嘅嘢，其實真係越嚟越少咯。係啊，咁其實我冇辦法咯。到我出到嚟嘅時候，可以做到嘅嘢有幾多咧？其實我可以做到嘅嘢我都唔知有幾多，所以好難答你。但係即係我相信，如果你話你要小心，即係驚俾人點名，但係如果你幫嗰啲人，就絕對會俾人點名㗎啦。我啱啱講咧話即係我都有呢個 concern 去俾人點樣，係因為我想，即係我唔想我未 qualify 或者未正式成為一個執業律師之前就俾人殺住咗。OK，但係即係你仲想有個機會，即係好似要投票入咗立法會之前，即係就唔好入法之前就 DQ 咗，唔可以宣誓嗰陣時候講錯嘢咁樣。雖然而家個遊戲規則係人哋定，係啦。咁人哋又有可能有好多特級嘅裝備咁樣啦。咁但係如果我要玩佢呢個遊戲嘅話，咁我都要攞到個入場票先。我係咁樣諗嘅。OK，好。咁即係若然，即係咁聽得出，你都係諗住喺呢個法律裏邊發展啊。但係若然真係唔得啦，即係呢5年嘅時間就可能冇咗啦。咁你有啲咩自己打算咧？我都會有有諗其他plan 嘅，咁可能會離開香港。關唔關於法律咧？都係。其實我自己諗，我會想做翻同法律有關嘅嘢嘅。咁但係如果我喺其他嘅 country 啊或者其他地方，仲可唔可以做到法律就真係唔一定嘅，係啦。因為首先我要我個資格要喺嗰邊認可先啊嘛，或者我要取得佢哋嘅資格先，係咯。咁所以呢個真要再睇啦。咁到時先算啦。我覺得而家睇都仲係有少少遠嘅。有少少遠嘅，OK。少少啦，但係都唔遠㗎啦，其實。就係咁講，就好多人都覺得想喺法律賺錢啦，因為法律好似做做大律師就有好多錢賺咁樣嘅。但係啱你就話你想幫一啲係啦，即係可能幫弱勢社群啦，我哋喺口中可以講。咁但係幫佢哋就真係未必有錢賺嘅，即係呢個係咪你都已經會預咗嘅嘢？其實我諗好多法律界嘅朋友應該都係咁諗，做巴不嬲都冇錢㗎啦。Okay. 特別係即係呢個係謬誤嚟嘅，即係做大律師就係冇錢賺嘅。唔係嘅，都真係有好多成功嘅例子嘅。咁但係其實做大律師付出都真係好大嘅。咁而家呢個時代付出乜嘢啊？付出呢一個靈魂㗎嘛，即係要賣咗自己嘅靈魂咁樣做大律師。唔係，喺度逼緊你講一啲其他嘢，好明顯。唔係咁，其實如果要出賣靈魂又要高薪嘅話，其實一定有其他嘢做啦。咁大家都知係咩啦。OK。係啦，咁其實做大律師，首先你要讀咁多年書先啦，係咪？然之後你出到嚟，其實我哋仲要俾自己律師樓嘅租嘅，係啦。咁其實嗰度都真係一大筆數目嘅，係咯。咁如果我仲想做多一啲即係去幫下社會上面嘅人嘅話咧，咁其實真係賺嘅錢係唔多嘅。咁其實我都真係好佩服呢個時勢都仲出嚟去幫啲示威者或者去加入呢個團隊嘅人。不如咁講啦，你試下講下，你覺得你而家真係讀 law 啦？佢係對你有啲咩意義，同埋你本身去讀嗰個嘅出入喺邊啊？我覺得我哋讀緊嘅時候，其實同 practice 嚟講有好唔同嘅，即係同你執業嘅時候見到嘅嘢，可以咁講。即係如果真係諗住讀 law 嘅話，你真係要有信心你可以接受到不停感受到呢個衝擊咯，係咯，即係每一日個新聞可能睇到嘅嘢都同你
本身讀嘅嘢係真係唔一樣嘅。嗯，係咯，即係可能你覺得以呢個 case 咁樣判，可能真係有啲問題。咁你睇嗰啲，即係你做功課都要睇好多 case 啦。咁你睇有咩意思咧？即係如果佢出嚟判決嗰個 case 同你而家讀緊嘅 case 都係唔同嘅，即係同佢過往讀30個 case 都係同你以往而家今次判嘅 case 都唔同，咁你睇有咩意思咧？即係反而 recent 嘅 case 我哋唔會睇咁多嘅，我哋會睇多啲英國以前嘅 case 啊，或者香港早期嘅 case 咁樣。咁其實我哋學嘅係學點樣去個 reasoning 係點樣咯。係啊，咁但係即係你攞翻你學嘅嘢去套用翻而家嘅嘢，其實你都會覺得其實呢個社會上面真係有好多唔 make sense 嘅嘢㗎嘛。係咯，咁甚至乎有時我哋讀嘅時候係咁樣，咁但係如果佢哋問你可能對而家呢個 case 有咩睇法呢？咁有啲人會有兩個答案嘅，係咯、咁呢個係即係你要真係接受到，有啲接受能力去接受到呢啲咁樣嘅衝擊。即係你嘅衝擊係唔先甚至係社會上，甚至乎係同學上面都有好多唔同意見會有嘅人。嘅，會有嘅。即係譬如你話警察佢哋用緊，即係警方會話佢哋用緊嘅武力係恰當啦，係有需要用呢個武力啦，係對等㗎啦。咁但係如果佢真係一條考試題目咁樣問翻你嘅話呢，我相信考慮翻嗰啲因素嘅時候嘅大家嘅答嘅時候都會話一定係disproportionate 咯，一定係唔恰當咯。咁但係你問翻佢，你點睇啊？而家呢個咁可能佢又會有一啲其他答案。咁其實佢都會被社會嘅氣氛影響咗嘅。如果你而家已經係讀緊 law 嘅話，咁就加油啦，唔好放棄啦，繼續堅持落去啦。我哋係需要你哋啲咁樣嘅人嘅。但係如果你係咁對於今年 DSE 想加入 law 嘅人咧？如果你係仲有得揀嘅話，我覺得其實如果你唔讀 law，其實都有好多途徑係可以幫到有需要嘅人嘅。例如咧？例如可能讀一啲社工，甚至乎你做老師都可以幫到好多人啦。因為其實正正係因為咁樣嘅情況，我哋更加需要一啲好嘅教育咁樣啦。咁但係即係好似如果我啱啱咁講啦，如果你係仲有得揀嘅，仲未讀 law 嘅，其實我覺得可以考慮下其他嘢先。即係你都唔建議人入行啦。唔建議咯，因為其實而家咁樣睇落去個前景真係唔係特別好，係咯。咁如果你真係有信心或者好堅持想入行嘅話，咁希望你加油咯，希望你保持住呢個初心，係咯。保持啊，OK。即係仲讀緊，我諗我覺得讀緊嘅就冇得選擇啦。反而我就係即係想問下你關於 DSE 入嚟嘅啫。即係讀緊嘅，其實你讀到第3年大學，你都係唔會想轉 major 噶啦，喺度講下其實，即係你冇理由荒廢咗自己時間噶嘛。所以我反而想問翻你係讀 DSE 嗰啲啫，即係今年點樣可以揀嗰啲，但係其實都揀晒等放榜嚟嘅都係。我諗呢度收尾啦，即係都冇乜嘢再問你啦。燈光都變咗，咁好多謝你即係嚟答我啲問題啦，關於國安法啲嘢啦，因為即係對我嚟講都依然好大疑惑嘅，有啲咩可以做到，有啲咩做唔到。尤其是我見到有好多不少嘅朋友都會依然喺呢個社交網站上邊咧，就係放標語啊，放唔同嘅文宣啊，但係亦都有啲人就係覺得因為咁樣就唔好做，甚至乎係都會識得啲人係會俾人攞晒啲電腦啊，同埋驚係俾人凍結財產。咁所以嗰個範圍好大，嗰陣時候都想即係問下你，究竟你有啲咩睇法，同埋即係知多少少啦。因為始終都唔係好清楚，但係而家聽完呢一個訪問之後，就更加知道呢條條文根本就唔需要清楚，即係咩都可以喐你嘅。係啊，呢啲係其實都真係我自己嘅睇法嚟嘅。咁我好明顯，我個人都比較悲觀，比較灰啦。但係我覺得即係我哋都要見步行步咯。香港人都要即係你應該就係下年嘅6月就讀完㗎啦嘛。即係如果你係今年入學，係啦，讀完跟住我會實習1年，跟住先 qualify。哦，即係仲有2年嘅時間嘅。係。好啊，咁不如咁啦，下年再同你做個訪問，再下年真係正式 practice 嗰陣時候再同你做個訪問，睇下到時候個社會環境點啊嘛。係啊，係咯。好唔好？咁到時候見唔見樣㗎？
到時等我正式 qualify 嘅時候，我會現身。OK，好啦，咁啊，今日訪問就完咗啦。咁啊，希望即係大家聽完之後都有自己少少意見啦。咁啊，再見啦。